今日晚餐食印度菜，咁當然就唔少得黃薑飯啦。呢度呢就有350g米，我用嘅係正宗印巴地區出產嘅 Basmati rice。此外需要幾塊 bay leaf、1茶羹嘅 kimi、1茶羹嘅 clove 丁香，另外1茶羹嘅 turmeric 黃薑粉。將啲米洗一洗佢，要洗到啲米表面嗰啲澱粉質都洗晒佢，咁所以呢就要過好多次，過起碼都4-5次。見到啲水混濁呢都係未得嘅，咁一路就要過到佢啲水係清嘅透明為止。嗱，好似而家咁樣，啲水係見到已經清啦，咁就好易啦。跟住就要揾一個攝，擎一擎起佢，擎乾啲水。除咗咁樣燉一燉乾啲水之外呢，起碼都要擺埋佢一邊幾粒鐘，直至到啲米乾身為止。開工煮飯，燒熱個煲先，落啲油，令到啲飯香少少呢，可以落少少牛油落去。跟住就落咗啲 clove 啲丁香，再落埋啲 kimi 係咪叫孜然啊？好似我都唔係太肯定。可以將啲米倒埋落去炒佢，炒香佢啦。將黃薑粉落埋落去，唔好睇少1茶羹嘅黃薑粉啊，好多噶啦，一炒啦，呢個米冚唪唥黃晒噶。落水700g，係啊，冇聽錯啊，700g水，350g米啊。如果我哋平時煮開嗰啲米呢，350g米，我最多落500g水嘅咋。跟住抌埋啲 bay leaf 落去。煮到佢大滾，一大滾之後收細火，收到最細，跟住冚蓋10分鐘。10分鐘後熄火，唔好打開蓋，焗多10分鐘。搞掂，上台，黃薑飯煮好。我要食我嘅印度晚餐咖喱配黃薑飯啦，拜拜。